主題就係10個裝修公司同客人互片嘅説話啦。點解有呢個話題呢？就係臨近年尾啦，好多單位都唔同公司都趕緊起貨啦。當你啲客又趕住搬入去，但係你又未起到貨嘅時候呢，咁有好多衝突㗎啦。跟住都有好多呢啲咁嘅金句出咗嚟啦。今次又拍嚟講下啦。我就好彩啦，要起嘅都起晒啦，跟住有啲要執手尾嘅都或者係嗰啲保養啦，都做晒啦。咁我可以整埋聽日啦，跟住就收爐啦。嗱，首先第一句就係通常出現咩情況咧？就係可能個客約你10月開工諗住做到新年前啱啱好㗎，但係你發覺10月開工之後，開頭嗰啲油漆啊、泥水啊都好順利嘅，但係去到家私嗰度永遠都係咁樣㗎啦。圖來圖往，明明開工前已經出好晒份圖㗎啦，但係中間不停客人可能睇完啲小紅書啊或者 IG 啊，見到人哋啲嘢想擺落去咧，跟住又改啦，跟住改完之後，嗰啲公司你唔係你懟俾佢，佢即刻改㗎嘛，因為有陣時一個嗰啲畫圖嘅可能跟幾個單位㗎嘛，咁我排住隊改，可能你覺得改呢啲部分唔算多嘅啫，但係其實你要個設計師咁輪一個圈咧，都幾日㗎啦。嗱，第一句就係啦，啲客嗰圖改幾個月覺得冇問題，之後就話我哋遲。佢話點解唔早啲同佢講？真係就係咁樣啦。即係可能譬如改圖由10月改圖嗰個12月都仲喺度改緊啲濕碎位嘅，跟住可能到聖誕先上圖俾廠，跟住做起碼有三個禮拜一檔，跟住咧到單位安裝埋咧，咁新年前一玩下手，好大機會好濛水或者係甚至起唔到貨㗎啦。啲客嗰陣時就會問你㗎啦，點解你咁遲啊？跟住同客講冇啊，因為我哋明明一早確定好晒份圖㗎嘛，但係中間有啲加改，跟住啲客同佢講：你點解唔早同我講啫？你早啲同我講，我咪改快啲咯。類似咁樣講㗎啦。但係當有啲公司你係早啲同佢講話，哎呀阿乜小姐係啦，通常都係小姐嘅。阿乜小姐，你啲圖可唔可以唔好再改，或者一次要改埋佢啊？因為再咁樣拖慢個進度，我哋就啲圖就上唔到廠，就生產唔到㗎啦。跟住阿乜小姐會問翻你轉頭㗎啦，你做乜事要逼我啫？咁裝修呢啲嘢一個人唔係好多次嘅啫嘛，咁我梗係想啲嘢靚啲、認真啲嘅啦。你唔好逼我得唔得啊？你咁樣我做錯決定邊個負責啊？講呢啲嘢啦，跟住咧結果就嗰啲設計師打工㗎嘛，你記住打工咧就同老細係兩個心態嚟嘅。打工嘅聽你講話，哦咁咪抌你慢慢改咯，跟住可能你自己翻去改3日，跟住抌俾設計師，設計師又等3日先改翻俾你。咁1個禮拜㗎啦，咁樣猜都2-3次咧，咁我1個月㗎啦，所以啲嘢點會唔遲咧？跟住第二點就係你哋出圖點解唔快啲啫？我都係改少少嘢啫，啱啱都講咗啦，你改少少嘢啫，但係有啲係嗰啲係有啲人有啲嗰啲咩 SketchUp 嗰啲嘢，有啲係你改少少嘢咧，其實會牽連到好多嘢嘅。當佢牽連住嗰啲位置，你改漏咗或者冇改到咧，你件家私就會錯㗎啦。所以佢細心啲嘅咧，就會翻出咗幾多次先改得翻俾你啦。同埋都係嗰句，一個設計師可能一日跟緊5-6個啊、6-7個甚至10個、8個單位嘅。當10個單位嘅圖都係要咁樣改少少嘢嘅時候咧，佢一日就係翻個8個鐘頭嘅啫。咁佢咪順做咯。總之呢份改完呢份咪抌翻去群組度，跟住再俾客咯。跟住先改第二份咯。你嗰份跟住可能改少少嘢，又再嚟過嘅，佢又試落翻我哋度，跟住又要排隊再改過，咁咪慢咯。所以就家私呢方面咧，大家真係要早啲決定好晒啦，唔係就一定會交你個單位遲咗噶啦。跟住另外就係亦都係一個繼續伸延落去嘅問題啦。第三個就係啦，呢個係你哋嘅問題，唔係我哋嘅問題。通常會出現嘅地方咧，就係啱啱講啦，因為家私遲交貨，同客解釋嘅時候，佢就同你講：呢個係你哋嘅問題，呢個唔係我哋嘅問題。或者可能我哋就算啲家私，因為通常出現最多問題啲家私㗎啦，因為永遠最遲先到，跟住啲客又可能啲家私有啲好睇埋晒啲 IG 相咧，就算同一間公司，佢 IG 嘅相咧，佢都係現實做唔翻出嚟嘅。佢永遠都係同一個位擺部相機影落去，就好似做得翻出嚟咁樣啦。但係嗰部相機咧，都係嗰啲咩吞白晒啊，嗰啲我唔識嘢。總之係執過晒先執翻出嚟啦。
如果係我平時呢啲咁嘅死亡角度咧，影乜家私咧都係好樣衰噶啦。或者係保險，特別係保險池啦，依家啲廠基本上收晒噶啦。你啲保件咧要等過年後，但係有啲人就唔中意就自己入咗去住之後，再有3夥人入佢個單位嘅，咁呢度咧就又嘈過噶啦。跟住就第4點啦，第4點就係我覺得你哋嘅工程管理好差咯。做完泥水之後，個單位擺喺度幾個禮拜都冇人做嘢，有冇搞錯啊？最慘你攤人幾個禮拜又冇人做嘢之後，啲家私你又遲，係啦，咁你搞到遲咗入住，咁算點先？點解做完泥水之後會攤幾個禮拜呢？因為比較穩陣嘅公司啦，就通常係做完泥水之後就覆尺，覆好晒個實尺。因為有陣時特別係廚師嗰啲咧，除非你留4寸收口嘅啫，唔係咧，基本上你留2寸收口，你都要認真少少嘅。唔係有時啲嘢放唔入就真係放唔入，特別係嗰啲3面都係牆啊，嗰啲 U 型櫃啊，又或者係淨係依家有啲做翻係不規則型噶嘛，嗰啲咧就特別要注意嘅啦。跟住第5啦，你哋唔係一早已經度好晒尺寸嘅啦咩？點解仲要覆尺啊？同一個問題啦。我哋開工嗰陣時會攞咗，即係拆到乾乾淨淨，會攞一次尺寸啦。之後，但係因為嗰啲係歪歪斜斜啊，個地下又打到建設師又凹凸不平㗎。我哋通常要批好檔，批檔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譬如啲埲牆唔平嘅，咁就用啲英泥沙攞翻直佢。通常係講緊啲廚廁位置咧，跟住地下就要攞一個水平線啱高度嘅，就當平佢，跟住用嗰個基準咧，先再去覆尺嘅。但係嗰個結果有陣時，如果時間夠嘅，如果時間唔夠嘅咧，我呢啲夠膽搏膽嘅咧，就會根據批檔好嘅數咧，就抌份圖俾廠生產㗎啦，因為有收口㗎嘛。但係有啲係打工嘅或者係比較細膽少少嘅咧，佢哋會做好晒泥水，見咗亞仔覆多次尺先至上單嘅咧，咁就係啦，就係你點解做完泥水幾個禮拜都冇人喺度咧？因為嗰幾個禮拜生產緊家私啦。但係正常嗰幾個禮拜都唔會冇人喺度嘅，因為做完泥水之後嗰幾個禮拜咧，應該就做緊油漆嘅。正常就係咁樣啦。跟住第6點咧就係、我朋友揾啲大陸公司嚟度一次尺就搞掂，仲要平你哋好多添。點解大陸公司嚟度一次尺就搞掂咧？因為佢最初第一份稿嘅尺寸咧，佢係基本上攞嗰啲，如果你係嗰啲新居屋，佢就攞政府嗰份圖啦。如果唔係就可能係自己喺屋宇署度勾份圖，跟屋宇署嗰份寫乜，佢就跟嗰個去設計家私啦。跟住直到你做好晒泥水啦，黐埋瓦，佢先覆一次尺，跟住先再改現家私啦。但好多時咧，因為第一次同第二次中間嘅尺寸係差得太遠嘅，你又唔識睇圖嘅，你發覺如果你係冇啲一定要擺尺寸嘅，譬如擺行李篋啊嗰啲嘢都好啲嘅。但係如果你有啲位置係預咗呢一格係一定要擺嗰個尺寸嗰啲紅酒櫃啊、相機櫃啊，通常你等大陸家私一覆尺去做完之後咧，嗰一格嘢咧就因為佢加減呢個數咧，就好多時會交你啲原本想包嘅嘢擺唔入噶啦。所以就係咁樣咯。跟住亦都會有公司又俾啲客孖叉佢咧，就係、我揾你哋公司就係唔想煩，想你哋一條龍幫我搞掂。呢啲出現喺咩情況咧？就係嗰啲超大型公司啊，嗰啲師傅啊、王啊，嗰啲大家眯埋眼一諗起裝修，諗起佢哋嗰大公司嘅啦，就成日都俾人插呢句嘅啦。因為通常啲大公司嘅報告係點樣嘅咧？就係、一個負責簽單嗰個就後生靚仔啊、唇紅齒白嗰啲啦，就趕到公司。哎呀，你嚟我哋公司嗰度開度簽啦，我哋又送個洗手盤俾你，又送個龍頭俾你啊。跟住你上嚟我哋公司度有一條龍可以揀埋晒啲磚啊，跟住可能座次某啲品牌成個系列都擺晒喺度啊，咁啊任你揀嘅。咁就覺得係啊，呢啲公司好啊，上佢個鋪頭度一次過乜都搞晒，旺角都唔使去啦，幾好啊。但係跟住當你哋咁樣開咗單之後，你就發覺開單之後另一件事啊，譬如可能長新磚啦，你見人哋嗰啲乜鬼嘢奶油風喎，有啲啡啡黃黃嗰啲600磚，又或者學大陸嗰啲鋪600米2喎，你發覺去到嗰陣時咧，嗰間公司又話：我哋呢度係有啲600米2磚擺喺度，但係嗰啲咧就要加錢嘅。
又或者你自己加個價錢咧，基本上係仲貴過你喺出邊買嘅，或者你喺出邊買啦，不過有啲咩問題咧，我哋就唔會負責㗎啦。跟住再次係我哋包係包最左邊呢一款嘅啦，右邊嗰啲新少少嗰啲款咧又係要補錢啦，咁就激到你吹脹咁滯㗎啦。呢個都係經常聽到嘅故事嚟嘅。跟住第8點咧就係啦。我點知道我成日都要落地盤跟嘢嘅？我落地盤跟嘢仲多過你哋，都唔知你哋喺度做乜嘅。我覺得你哋應該出翻糧俾我做管工咯。呢啲出現咩情況咧？就係、是、譬如有啲客佢係好緊張呢件事嘅啦。今日成日落去，跟住譬如下點解個插蘇個位置好似有啲唔啱㗎？因為都係嗰句，嗰間屋係你住嘅，你自然會緊張好多㗎。而所謂嘅管工咧，亦都係嗰句。一個人睇6、7間啦，或者7、8間啦，或者90間啦，同埋佢係打份工㗎啦，所以永遠咧啲管工係冇你咁着緊你間屋嘅，而你裝修咧亦都係着緊啲嘅，因為有真係咁樣嘅，特別你係嗰啲連鎖大公司啦，你啲嘢你自己唔跟咧，佢哋真係唔跟㗎。好似我最近聽一個客都係咁樣講啦，我成日都啲大公司會係一沓圖10張啊。派磚圖啊、電位圖啊、水位圖啊、平面圖啊、立面圖啊、3D 圖啊，乜都有噶嘛。我有聽過客講開完啦，冇喎，同我一樣嘅喎，平面圖都冇嘅喎。夾電位啊，現場夾嘅啦。跟住做到啲嘢唔啱高唔啱平，或者係個坐廁嗰條出街嗰條馬桶口唔係分鐘嘅，佢又話你現場夾嘅喎，你話呢度嘅喎。嗰啲唔係管，嗰啲係因為大公司通常另外有個。接完翻嚟係再抌俾個判頭做噶嘛，個管工係代表維護公司利益嘅啫，基本上唔係負責跟工程嘅。個判頭就你有乜問題喺度話啲位唔啱喎，我個櫃唔合理喎，有乜理由呢個插蘇喺個900高度度㗎？我個本身櫃都1米高啦，跟住佢話冇喎，呢個900高度嘅蘇你畫落去嘅喎，你決定嘅喎。呢時候真係欲哭無淚㗎，所以咧。係㗎，你係真係要自己做個緊張啲嘅你屋企管工㗎，你唔好信嗰啲管工啊！嗰啲管工有時真係油油污啊，因為佢哋喺個單位都差唔多，即係你諗下你翻工啦，你翻下都會 hea 㗎啦，即係好似我去茶餐廳食啲牛河都覺得難食㗎，但係嗰啲廚房永遠唔明自己炒嘢 hea 炒嘅時候咧，好大機會咧，因為我成日信呢個世界有個咩業力啊定因果報應啊，你揾裝修咧。都會揾人嚟卸裝嘅人翻嚟㗎啦，跟住到第9點啦。第9點就係乜唔係每日都會匯報工作進度嘅咩？你哋地盤做到邊我都唔知，我 accept 你哋係會自己睇到問題，而唔係我去發現咯。呢個都係好多時嗰啲認知，即係大家嘅預期有分別啦。有啲公司喺上網拍到自己又話有幾多個管工啊，幾多個設計師啊，有幾多個驗收啊。老實講。同你話有驗收嗰啲咧，10間9.9間都係冇呢個驗收動作嘅，嗰啲係純粹係拍片好睇嘅啫。你小紅書，就算你睇嗰啲咩小紅書、抖音嗰啲驗收咧，全部都係做樣嘅啫，邊有人同你驗收㗎？總之睇你撞手上撞到係邊隊判頭咯，你嗰隊係佢嘅精兵嘅，你咪煩少啲咯。但你撞到唔係精兵嗰隊，你咪要自己睇緊啲咯，係啦。你唔好諗住有匯報進度啊！我睇咁耐我都唔覺得有邊間公司會每日匯報進度咯。每日匯報進度，你諗下一個科文，如果跟一紮地盤嘅，淨係行到現場影幾張相走人，一日都唔夠全晒啲地盤。咁點樣每日匯報進度俾你啊？仲未計佢要了解現場做咗啲咩喎？佢淨係刷影相，都已經影一日走噶咯喎。所以就有時啲問題咧，真係要靠你自己去發現嘅。除非你嗰啲係簡單裝修啦，跟住第10就係點解圖紙寫我哋個福特色牆每一塊係500闊？你實物係真係做500闊㗎，但係啲客就同你講啦，你哋唔覺得間隔係500闊一件好樣衰嘅咩？跟住下一句就要求你再做過㗎啦，即係你譬如又係嗰啲溝通問題咯，做啲咩美感啊、審計眼光。當我哋常規係做501條咧，間唔中有啲客咧就可能要求我中意啲罅密啲啊，我中意啲罅闊啲啊。呢啲同高矮肥瘦、大大細細個唔同嘅。跟住就可能個客就發脾氣啦，我要300闊一條啊，但係你同我再做過佢啦。呢啲時候
有人做過定唔做過好咧？做過叫你補錢，你又發脾氣，唔使你補錢，但係你簽晒圖噶咯喎。咁呢條數有邊個孭咧？呢啲又係問題啦。其實都引申到就係嗰啲公屋啊，天花斜嘅問題。即係譬如呢邊係2米高啦，去到嗰邊最盡頭嗰度咧，可能係2050嘅喎，個天花斜咗4寸，斜咗2寸喎，咁點算咧？所以我都認錯啦。其實可能因為我就係喺啲群組研究呢個問題啦，就有位做水電嘅師兄，大家都識嘅啦，佢同我講，又係因為呢一點咧，有啲公司咧就會做條6寸嘅眉出嚟嘅。點解做6寸咧？你頭搭尾差4寸啊嘛。如果你做條6寸嘅眉出嚟，咁呢邊4寸，嗰邊6寸，咪冇咁割眼咯。你話唔係嘅，你就做條咁多2寸高嘅眉，呢邊就冇晒，嗰邊就見翻晒2寸，咁啊一睇就睇到個眉個天花斜晒咯。呢啲就真係考起啦。你作為客人或者你作為設計公司，遇到呢啲咁頭搭尾差2寸斜嘅天花問題，你會點解決咧？你會照正常做翻個2寸眉由佢斜啊，定係做4寸眉啊，定係做6寸眉去收翻佢咧？大家就俾下意見啦。所以點解有啲人成日都問佢點解裝修冇嗰啲 IKEA 啊，嗰啲大公司去做啲好規範化嘅裝修嘅咧？老實講有嘅，曾經 B&Q 咧都曾經想殺入過香港嘅裝修界嘅。但係當佢投資嗰筆錢落去研究完個市場之後咧，就發覺算啦，搞唔掂㗎啦。因為做香港呢啲裝修咧係非常之個人化嘅服務嚟嘅。你翻嚟大陸嗰啲攬埋喐起親手都80平方啊，120平方啊，間屋夠大，佢嗰啲佈局咧就落落去嗰幾樣嘅啫。但係香港啲屋就奇奇怪怪。你永遠去嗰280尺，2個人住就冇乜所謂啊。3個人住要揀一間房，4個人住要2間房，跟住仲有個地方俾你溫到書嘅。你永遠淨係不停咁諗呢啲重複嘅問題咧，已經足夠考起晒所有大公司啦。所以點解香港硬係冇嗰啲上市級嘅大公司去做？大陸都有，大陸有啦，嗰啲咩美國嗰啲都有啦，但係香港點解冇咧？就係因為香港嘅市場咧太過奇奇怪怪嘅啦。大家有啲人如果試過真係跨過唔用香港裝修公司，直接用大陸公司去做嗰啲全屋訂製咧，都知道係做出嚟嗰嚿嘢係有啲奇怪個樣係。